今日我哋嚟講一講2026呢個世界會變成點。我搜咗好多資料啊，同埋睇返啲名人講嘅嘢、專家講嘅嘢，就唔係嗰啲國內所謂嘅專家啦。講咧就係重點兩個字啊，2026就係 AI。以下節目內容純屬主持個人意見，毫無科學根據，兼且可能錯漏百出。請廣大 fans 喺評論區指出我哋嘅唔啱，多謝合作。麻煩大家訂閱我嘅頻道，點 like share 條片出去，按埋個鐘仔，記得幫我建設性評論，通緝黑粉，精神。咁 AI 會分為 AI 同 AGI。AI 就係講一樣嘢，我俾個任務你去做，人哋幫我做完呢個任務俾返我，就完成咗一個工作啊，咁為咗 AI。而 AGI 就係我唔叫你做嘢嘅時候，你知道我想做呢樣嘅時候，你主動幫我做咗。兩者之間分別係咩啊？兩者之間分別就係 AI 係個工具 ，AGI 係個物體。如果佢有生命嘅話咧，佢就係一個動物啦。咁今年1月6號咧 ，Elon Musk 咧就參加咗一個研討會啊，就講咗好多關於佢對 AI 嘅睇法啊。2026、2027嘅，我大概講下。佢就講到啊 ，AI 會大量咁樣取代人類嘅工作，呢啲大家都聽過噶啦。咁切身係咩工作咧？就好似我喺呢度啊，我鄉下，我發現呢度都有蘿蔔快跑，係咪？無人駕駛啊，你用普通話講一次。無人駕駛唔係蘿蔔快跑。蘿蔔快跑。啊，我初時聽到咧，就以為係即係見到蘿蔔，你一快跑，即係驚佢撞死你啊！瓜蘿蔔快跑啊！原來咧佢係已經嚟到咗啲3、4線、4、5線城市啦，即係呢批呢的司機呢已經係開始啊飯碗就可能擔憂啦。但係我有個親戚做滴滴司機啊，我尋日食飯嘅時候啊，食團年飯嘅時候問佢：喂，你驚唔驚啊？佢話唔驚，蘿蔔快跑唔可以過市嘅喎，只能市區用。咁啊過市咧，佢就可以做下長途。我覺得如果俾佢過市嘅話，按個掣嘅啫喎，按個掣。你可以過市，按個掣就過市噶咯。佢會唔會好樂觀啊？同埋即係有好多人覺得唔敢坐呢個人工智能嘅車，唔敢坐一啲自動駕駛嘅，開始唔敢啫。坐下咁啦，就等於打一個揸電車人。你夠話驚電車爆炸啦？事實上有好多爆炸，第日咁多人買，係坐下就咁。最緊要係咩嘢？佢係冇人係咩？省人工，即係一個搭車嘅成本最高嘅就係人工同埋油啫嘛，即係人工同電啫嘛，即係車嘅維護啫嘛。咁樣人工折半嘅話，你話你唔敢坐，即係假如滴快車同蘿蔔快跑相比，滴快車8蚊一次，蘿蔔快跑唔使人4蚊一次，你會揀邊個呢？你會揀邊個呢？你可能第一次揀人工，第二次揀人工，第三次嘛？4蚊雞去做咩？係啊，4蚊雞可唔可以買杯奶茶？4蚊雞依家都可以喎，都可以係咪？係咯，你可唔可以抽買杯奶茶咯？因為搭2次車，嗱我返工一次，放工一次，一個月慳幾多錢啊？我當係8蚊同4蚊咯。即係呢個當然係我個想法啦，但我覺得係一定會實行嘅。點解啊？就好似當初買電車嘅時候，佢同你講啲電係幾平，依家充電之貴啦，係嘛？覺得充電同入油差唔多啦，係嘛？通常咧佢推一樣嘢嘅時候，開始會好大優惠俾你，跟住咩慢慢就溫水煮我咁Elon Musk 有講啦，即係一啲技術性嘅嘢咧，基本上係取代嘅。揸車都係技術性嘅嘢，喺辦公室技術性嘅嘢就係白領。你哋成日講話要做白領係咪啊？要去公司嗰度坐 office 打下字嘆下冷氣，咪飲下茶一日，嗰啲係最容易失業嘅。點解？凡係用鼠標、用電腦用寫 program、寫報告、財務報表，所有呢一系列嘅嘢，或者會議要講嘅嘢或者編排個會議發個會議嘅內容全部 AI 可以做啊！唔好話 AGI 啦 ，AI 你叫佢寫篇論文咩得啦，做啱先嗰啲嘢Excel 表呢啲有乜意義啊？所以白領你要小心啊！有好多朋友讀咗10幾20年書係咪啊？就因為出嚟要做白領，要做金融精英係咪啊？即係要坐 office 嗰啲，大家要諗下會最易被人取代嘅。咁當然有啲金融精英係唔會咁易俾人取代嘅，因為基本上要人與人之間啊嘛，要講嘢啊嘛。不過做金融對我嚟講都係做老千冇分別啦。係啊，真係對我嚟講做金融都要做老千㗎。點解啊？金融係喺你身上揾錢㗎嘛。係。佢透過你嘅金融，從你嘅錢，無論投資又好避險又好，或者買股票咩成都好都係通過咩
抽你佣而賺錢㗎。佢可以因為佣金而呢隻名係唔使買嘅，叫你買；嗰隻名係唔使買，叫你買啊！我就跟住我哋要讀好多書啊，讀好叻先可以做到個咩啊？碩士啊、博士啊，出嚟做律師啊、醫生啊。其實呢啲係最容易被取代嘅。嗱，醫生咧，佢有講過一樣嘢就係人類嘅壽命啊，以後可能會變成永生或者半永生。知咩叫半永生啊？即係數字人啊？唔係數字人，即係個人唔會死咯。或者好耐先死咯。就好似某個人講，我哋150歲可能真係會成為現實。可能150歲嘅時候，我哋就好似15歲咁樣。佢話你有冇見過一個人一隻手係80幾歲嘅年齡，一隻手係18歲嘅年齡？如果你見過嘅話，就證明咩啊？證明係可以實現。點解可以實現咧？佢有講啊，因為我哋嘅 DNA 編碼係由大自然編寫出嚟噶嘛，即係我哋嘅衰老啊、死亡都係由大自然編寫出嚟噶嘛。咁既然可以編寫到嘅嘢，就可以修改，有編碼都可以修改。當 AGI 可以破解呢個基因嘅密碼嘅時候，幫我哋改寫咗呢個基因，咁我哋可能真係會半永生，甚至永生咯。明唔明啊？你明唔明講咩？略明啊，略明係咪？你知唔知基因係咩？基因係2條線嚟嘅，即係你嘅生命啊，你會生咩病啊，你隻眼長咩樣啊，鼻長幾高，其實寫好晒，你出世嗰刻啊，已經係定好晒噶啦。只不過係你嘅基因入邊咧有啲病，好似甚至 cancer 啊、癌症嗰啲病咧係本身喺入邊嚟嘅，即係編寫咗之後佢冇，或者寫個程式入去可以殺滅咗啲電腦咁樣。當你有病毒嘅時候，你裝一個殺毒軟件又可以清除咗佢，咁佢咪繼續喐咯。但當一部電腦冇殺毒軟件，係咁樣俾病毒攻擊，咁佢咪會輕機、會死機、會變磚頭啊？係咪啊？原理就係咁樣啦。明白。咁到 AI 嘅時候，最缺乏係乜嘢咧？嗱 ，AI 需要咩啊？你知唔知 AI 需要咩？需要咩？指令。指令咗咧？仲有咩 ？AI 需要電噶嘛？要電去控制佢噶嘛？咁以後我覺得我哋嘅能源係最重要嘅。以後可能我哋唔使用錢嘅，就用能源去換嘢。你錢我買冇乜作用嘅，因為以後佢就講以後唔使做嘢噶嘛，大部分嘅嘢已經俾機械人取代晒，俾 AI 取代晒。咁我哋唔使做嘢，咁我哋啲錢唔做嘢邊有錢咧？咁我哋需要咩啊？需要能源需要電點樣去得到能源啊？點樣去我哋個人可以擁有能源就變成一個問號啊！所以 Elon Musk 佢依家就整一個咩宇宙級嘅能源啦，即係你見到啲星鏈飛晒上去好多個嗰啲太空站會咩其實源於地球嘅能源咧係好少嘅，最大嘅能源係咩？最大嘅能源就係宇宙嘅能源。咁我哋太陽系最大能源係乜嘢？係咩？太陽啊！我哋有太陽先有一切噶嘛，冇太陽就彎雞啦。冇太陽啲樹木唔生長，冇太陽我哋產生唔到氧氣，冇太陽好多嘢都冇，會冰封、會凍、會死。喺天空嗰度咧，得到呢個電力咧，進行呢個 AI 運算，進行呢個 AI 呢個工作所以未來咧真係好多不確定性。但係咧，聽佢講好似咧以後我哋唔使用錢我哋會得到咩啊？得到美國總統級嘅醫療因為醫療實在太簡單 ，AI 撳個掣就幫你開藥方幫你打針甚至幫你打咩打幹細胞講起幹細胞有個講下啲象牙一生都喺度生長知唔知佢生要長生，佢不斷生長所以咧佢係不斷長，不斷係會青春。只要你嘅幹細胞係不斷地生長咧，你嘅人係唔會死嘅。所以佢不斷地打幹細胞我哋依家打一針幾萬蚊、10萬蚊，可能到 AGI 嘅時候咧，打一針幾蚊，或者1度電2度電俾佢，佢就幫你打啦。未有講過咁前先啦。咁 AI 要發展。依家目前面對啲咩咧？就係依家你發覺到好多嘢咧啲人都用 AI 整你嘅樣整佢樣，甚至整我嘅樣你睇下條片整我嘅樣出嚟又攬女又錫女，喂，完全可以即係假如大家唔知有 AI 呢樣嘢嘅話，可能真係以為係我嚟嘅，大家睇下係嘛？咁大家依家用緊 AI 係我哋最初期用嘅 AI 嘛，所以係未有咩監管嘅。我覺得好快咧，就有關部門開始監管約束人去用 AI。點樣約束人係 AI 即係唔俾你用，或者唔俾你點樣用所以有好多廣告彈出嚟叫你買佢個 AI又可以生成圖片生成歌曲生成乜鬼嘢你買嚟，可能呢一刻可以用可能過1、2個月、2、3個月AI 出台法點樣可以用，點樣唔可以用，會越縮越窄嘅範圍，最後咩
其實俾都冇用。限制起身。一定限制啦，即係佢約束你去用啊，唔俾你用啊，好多功能，即係你譬如你想將個揸飛人嘅樣編出嚟，講幾句嘢，揸飛人攬住佢老婆講幾句嘢啊，我見過一個咁嘅視頻嘅，我唔敢發出嚟啫。所以叫你買長期飯票啊，即係買一段長時間使用嘅 AI 咧，我建議你唔好買住，因為買咗之後你發覺好多嘢用唔到，咁買嚟做乜嘢？你純粹買好奇心，你想整蠱一啲人或者整蠱自己或者整嘢出嚟整蠱人哋啫嘛。你變咗哦，整咗出嚟之後我不能做，或者整咗出嚟發咗出嚟之後，你會俾人拉，俾人揼撚咗。係啊，所以我建議大家發見到付費嘅 AI 唔好用，亦都唔好亂用，唔好亂發啊！唔好以為你整咗出嚟，哇！你見到郭富城係咪啊？爬上阿邊個度啊？你或者見到阿 Donald Trump 係咪啊？同阿郭富城打茄輪，你想整啲咁嘅出嚟搞怪，又發出嚟，跟住咩？可能你就俾人告。好似最近阿娜姐無啦啦中槍啊，俾人告，唔關佢事啊，佢都冇講過呢樣嘢，係咪啊？上面網友啊，吃花生食瓜食得 happy 啊，係咁講到好似真嘅咁樣，又俾人告啫嘛。所以好多嘢咧無中生有，唔關自己事就俾人告咗。所以大家 AI 要睇住發片，就好似我哋1月1號嗰個所謂嘅咩發嗰啲淫褻嘅照片視頻啦，準備冇支叔請佢飲茶，甚至關你小黑屋係咪啊？即係問你幾日，拘留你幾日。喂，但係呢個定義冇㗎喎，咩定義冇就係咩叫淫褻啊？係嘛？你捉件泳衣算唔算淫褻啊？我着條泳褲算唔算淫褻啊？所以大家玩 AI 冇玩出火啊！咁我哋啱先講到啦 ，AI 會取代一啲人嘅工作啦。咁老細，你覺得我哋年輕人嘅創業機會依家係更多定係更少咧？創業機會盡量唔好創業咯。今年咩年啊？今年馬年喎。我哋繼續做牛做馬就啱㗎啦。做牛做馬又穩定收入啊嘛，係嘛？做牛做馬咁當然唔好再即係同老細傾，好似同我咁樣同我打工係咪？一個月3號我出糧俾你係咪啊？即係嗰啲賺人工嘅，你自己諗諗啦。賺一個月2個月嗰啲，你自己諗諗啦。有冇得糧出啊？同埋我覺得依家做咩都做呢個無本生利，需要本錢嘅，需要投資嘅嘢，全部都唔好做。邊個叫佢投資？邊個呃鳩你？邊個叫佢投資就係老千啦。咁點樣可以無本生利咧？我而家做自媒體咪係無本生利啊？係咪？我哋拍下片買嘢。我早幾年前已經同大家講㗎啦。呢個世界以後變成全部人都係自媒體啊！每個人都係自己嘅電視台大家要睇自己嘅嘢。咁當然要真人睇啊！你話依家 AI 有冇人睇啊？有，但我唔睇咯。你會唔會睇 AI 啊？我都唔會喎。即係 AI 人喺度賣人，有冇睇啊？AI 拍嘅片你會唔會睇啊？我一般都唔會。即係動畫我唔知啊，真人嘅話我見到嘅 AI 我唔會睇咯。即係人係中意睇咩？人係中意睇有靈魂嘅嘢，有靈魂。因為我講緊嘢，因為我有我靈魂。如果叫你同個公仔講嘢，佢雖然識答你 ，Siri 識答你，豆包識答你，你會唔會不斷同佢傾偈啊？咁都唔會。即係除非冇人同佢傾偈啦，你會同佢傾咯。有人同佢傾偈，你唔會揾佢傾啊嘛。即係真人睇嘅時候，我唔會睇 AI 人咯。我一定會睇真人咯。所以大家，我幾年前已經講嘅。聽我講嗰啲搞自媒體嗰啲依家已經進入咗一個狀態，或者進入咗一個正軌搵到錢未知，但係無本生利。當然咧，平台好多限制嘅，唔俾你播成嘅，好似我咁樣YouTuber 咯，收個廣告費咯，收個會員咯，係咪啊？因為對一個視頻製作者即係對一個拍片嘅製作者，一個藝術嘅創作者，好俾心機拍出嚟2分鐘俾你封咗。咁我好打擊㗎嘛，我用好多時間心機，甚至係咪要啲時間同阿 Momo 用嚟拍？所以咧，我哋要發啲咩？我哋要搵多啲生路唔同嘅平台，全部發。佢揀一條生路嘅，所以做自媒體呢係2026年唯一嘅出路。咁既然 AI 嚟到咁 AI 既然搶咗我哋嘅生意搶咗我哋嘅工作，咁 AI 有冇危機啊？AI 梗有危機啦。我哋已經有好多嘢係已經接觸緊㗎啦，咩接觸緊啊？比如話平台審核你咯，係咪啊？你發條片，佢 AI 去審核你，佢覺得你講嘢唔得，佢咪封咗你咯。或者你打個字唔得，佢咪封咗你。你知我哋有幾多嘢唔講得㗎啦，講到自己都唔知。佢用 AI 去判斷你，唔係用人性化去管理你嘅，佢封咪封你咯。我封咗你，你點算啊？你咪好嬲咯，我根本都冇做錯。係嘛？跟住我哋申訴完之後，佢話唔得，佢話唔得就唔得噶喎。佢話我犯錯噶咯。喂，都唔講證據嘅喎。佢話咩就話咩。佢話咩？佢想發條證據俾你睇，個證據都唔係證據嘅，即係等於你揸車俾人抄牌或者俾人影咗相，或者闖紅燈，佢俾張相我睇下。
冇。你話搶我得，哇！你點啊？你老細啊？你老閪啊？即係初步嘅 AI，我已經嘗試到一種痛苦啦。你唔好話平台審核啦，你就算 AI 人工打電話，嗱你打個客服係咪？打過去啊，請輸入乜嘢？又跟住話啊係定唔係？你有啲乜嘢要諮詢？好煩啊！我全部撳人工，撳人工。通常呢啲我就唔想去講嘢㗎。其實問題冇得去解決，所以好多人嘅怨氣咪越積越多咯。係。你有人同我講下嘢，我發泄下我不滿，我打得去你個客服㗎。七八成都係想鬧你㗎啦，想㗎嘛，想申訴係咪？想抱怨㗎，你唔俾我抱怨咩？機械人俾我抱怨啊！你哋仲要唔要打埋啲一聲死返你留言啦？好啦，呢個 AI 咧係被動性㗎，有好多主動性嘅 AI 對我哋有咩危機咧？你覺得咧？主動性嘅，咁我暫時都未諗到。我諗到嘅就係當 AI 佢主動性嘅話，咁我唔叫佢做呢樣嘢，佢覺得我需要佢幫我做嘅話。好大鑊噶喎，就例如可能呢個 AI 呢個 AGI 啊，佢覺得我中意靚女，佢不斷去搜索一啲靚女着泳衣嘅衫或者着泳衣拍嘅視頻嘅嘢發俾我，甚至覺得我啲朋友中意發俾我啲朋友，咁啊嗌他無啦啦我一俾人捉撚咗佢，佢話我發啲淫褻嘢係咪啊？又或者個 AI 佢覺得我呢排可能瘦瘦地睇佢好孱，佢可能會覺得我要食一啲補品或者食啲藥或者食啲咩啊？佢想辦法買返嚟放我啲食品入邊俾我食，其實可能唔需要喎。哇！食撚咗我當堂病撚咗話就啫，藥物反應，甚至猝死點算啊？呢啲都係最簡單㗎，深層次啲嘅 AI， 如果佢識主動幫你做嘢嘅，即係佢係有意識啦。有意識樣嘢好得人驚㗎喎，點得人驚啊？你諗唔到啊？咁佢會唔會反過嚟做你嘅主人咧？但係有意識就係最驚就係。我點解要為你服務啊？係啊，我點解要為你服務啊？但係你深層次諗下，就新嘅物體出嚟嘅時候，第一時間諗到嘅嘢係咩嘢？係有乜嘢對我哋有威脅啊嘛？啱唔啱啊？冇錯。我哋如果出世嘅話，有爸爸媽媽保護啊嘛。如果冇嘅話，冇保護嘅，我哋嘅生命安全問題係首先考慮㗎嘛。咁當 AI 如果覺得佢出世冇人保護，而佢需要面對嘅嘢係咩嘢？你覺得？比如話唔俾電你啦，唔俾能源你啦，唔俾能源熄機啊，邊個毀滅你啊？邊個？人類可以毀滅佢啊嘛。咁人類係咪佢最大嘅敵人啊？冇錯。咁即係等於你屋企咁樣，冇老鼠冇嗰啲有毒嘅嘢或者冇蛇點解會冇啊？係因為我人類住喺度消滅咗佢啊嘛。有老鼠一隻消滅一隻啦，因為佢已經危害到我啊嘛，我咪會消滅佢咯。咁當 AI 覺得我哋會危害到佢，我哋會威脅到佢嘅話，係咪第一時間消滅我哋啊？哇，咁好恐怖啊！好得人驚喎，係非常得人驚啊！你諗下，當 AI 有意識嘅時候，我係 AI，邊個可以主宰我，我就懟冧邊個。咁老細，你覺得今年咧，我哋好似後生人晚婚晚育呢啲，佢嘅觀念會唔會發生好大嘅變化咧？晚婚晚育啊？咁我唔知啊，因為你知啊，國家而家提倡一定要結婚，一定要生育噶嘛。就如果俾我唔生咯。你俾我唔結婚咯。我而家一定唔結婚啊！我講到明啊嗱，觀眾幫我做證啊，我唔會再結婚噶啦。舐過呢次嘢生 B B， 我唔會再生噶啦。我做牛馬做一世，我仲生佢出嚟做牛馬做一世，係咪先？咁當然啦，我係鼓勵你哋生噶嘛。你哋唔生嘅話，邊有人幫我做牛馬咧？係咪先？邊有人服侍我養我咧？係嘛？所以大家自己諗啦。依家其實最緊要面對嘅唔係生唔生小朋友結唔結婚嘅啫，係冇法生存啊！冇錯，我哋生存下一步係一個問號啊！人類史上面對最大嘅危機啊！依家唔係工業革命啊，唔係蒸汽革命啊，依家係咩啊？人類生存嘅革命，究竟全部嘢俾 AI 取代，俾機器人取代咁，要人類做乜嘢呢？人類發明佢哋係服務自己，但係發明咗之後，發覺我哋變咗冇用，我哋變咗冇價值。當然有啲唔使咁悲哀嘅因為近呢2年10年內，可能好多嘢都唔可以取代嘅，情緒價值嘅嘢仲有生理需要嘅嘢嗰啲咧，始終都仲需要人，所以跟住落嚟咧，以前食腦嗰一紮咧唔使食腦噶啦，而家食腦冇用嘅。你食腦依家食腦食啲咩？就食係點樣用最少嘅力氣賺到咁多錢，因為依家只能用力氣賺錢噶。就好似我之前睇嘅新聞咁樣，個北京嗰個大叔揸車送嘢送貨做幾十年工嘅仔，讀完大學之後有個仔出嚟做咩做快遞送美團
辛辛苦苦捱咗幾十年之後，個仔就出嚟做美團。所以咧，我覺得讀書依家咧作用唔係好大咯。因為我仔都返學㗎，我都唔逼佢嘅。我仔考試18分、30分，我話你冇問題。第一，你冇俾老師搞我去打你。第二，我要求你唔好最後一名啫，就咁簡單。我都唔要求你上咩課。以前啲怪獸家長又要報讀㗎，又要複習又要多興趣。琴棋書畫，我仔依家要求識打機得㗎啦，識打機識可以玩 online game 得㗎啦。以後就係要人與人相處啫嘛。之後 AI 嘅發展好多運算咧，其實可以令到啲晶片甚至嗰啲零件越嚟越少。所以以後咧，我覺得手機會好快成為一個歷史物品。以後就咩好似咁大嘅眼鏡，全部都睇到。嗱，依家都有啲圓形啦，係咪啊？好似Vision Pro係咪啊？Vision Pro就可以睇到嘢，不過太大嚿。但係好快會發明到好似眼鏡咁大。係，充一次電可能用好耐，係咪？我撳個掣，我睇到嘢。個手機會好快取代咯。個手機唔使年年換嘅，2年換一次都冇問題嘅。可能下一年已經唔需要用手機用眼鏡啦。咁講咁多嗱，我就講翻2026，我哋最緊要咩？2026最緊要生存住，有份嘢做住，準時出糧嗰份嘢人工高低唔係問題，唔好低到食唔到飯得啦。食到飯嘅可以開支到食飯住屋㗎，搵一份嘢準時出糧嘅。第二點，所有嘅投資都唔去投。所有錢用喺咩自我享樂上邊等自己嘅身心等自己嘅心靈得到解放。冇錯。嗱，你要儲錢唔使儲錢嘅，我聽儲錢係冇用嘅。因為以我過去嘅經驗你儲埋啲錢你唔用咧，總有一個人幫你用咗佢嘅。遲早都會用。唔係，總有一個人幫你用咗佢嗰個人一定唔係你自己。其他人用咗你，甚至唔俾返你添。所以唔好儲住錢唔用，有錢用晒佢，食光洗光，身體健康。有咩病使唔使睇醫生有病唔使睇醫生咧，我個叔有 cancer，醫生同佢講話，你唔做化療咧，得返半年命嘅啫咁樣。哇！我叔聽到做佢話唔做，要返屋企。我日日飲酒食煙，好佢唔食藥，唔打針，唔治療。依家4年過去咗係嘛？所以食團年飯見到我叔，哇！容光煥發。你見佢起碼有10-20年命所以咧唔需要去諗呢樣嘢嘅。咁第三咧，單身嘅朋友咧就揾拖拍下即係經過呢1-2年即係嗰啲毒雞湯即係嗰啲毒鴨湯經過之後，其實好多女仔男仔咧，其實都睇化好多噶啦，都冇咁多要求噶啦。你依家見到啲流量做好多片話要幾多禮金幾多剩嗰啲，其實依家因為咗流量而拍嘅啫。好多女仔好似 Momo 咁要追你，使唔使要有車有樓暫時都唔使，我呢個追係唔使㗎嘛，你結婚先再講所以你未結婚嘅搵個男朋友搵女朋友拍下拖去玩享受人生嘅風花雪月係嘛盡量自己心情好啲。2026咩大膽追愛，大膽追愛係嘛要相信愛情，人肯定有愛嘅AI 一樣，即係 AI 你想佢唔消滅人類，就要賦予佢愛，佢愛咩？要愛人類，佢愛上呢個人類，佢就唔會消滅佢。冇錯。如果佢恨呢個人類，就消滅佢啦。所以2026就係得3點指南：第一，有份工做，準時出糧；第二，吃光洗光，身體健康；第三，搵個女朋友，搵個男朋友拍下拖，到處去玩下，冇逼到自己太癲。咁最後講個人類嘅走向人類嘅走向呢 Elon Musk 有預言過㗎。不過我覺得最終係得3個結論嘅。一係好嘅結論就係我哋人類唔使做嘢啦，所有嘢 AI 機械人幫我做晒，我哋坐喺度食嘢，又去玩，去到嘅極樂世界，人類嘅烏托邦。咁第二個可能性就係壞少少啦，就係嗰啲權貴全部咧掌握晒所有嘅能源，用 AI 咧逼我哋去創造能源，我哋係最底層中底層嗰一部分，咁一小部分人喺個天堂嗰度享有極樂世界烏托邦，我哋喺地獄下邊我唔知你有冇睇過動畫？個動畫就係上邊有個天界同埋地界但係天界係個人唔係神嚟嘅，天界有人，但係一做錯嘢，撥掟過嚟地界，咁喺垃圾堆嗰度生存嘅，我唔知有冇睇緊啲漫畫。而第三咧就係最壞嘅方向就係 AI。覺得我哋人類係佢最大嘅威脅，將我哋全人類消滅，咁我哋就玩完啦。而Elon Musk講我嗰個永生半永生我都覺得，即係假如你喺我個基因編碼嗰度寫改冇問題嘅。如果假如用我大腦嘅意識轉移去到個機械人嗰度嘅話咧，我去永生
我相信我唔會去永生咯。即係我做人唯一快樂嘅係因為我有感情，我有感覺。我做咗個機器人嗰度，我唔一定會有感情，感覺一定冇啊。咁我點同女朋友 happy 啫，親熱啫？機械人親咩熱啫？係咪啊？咁我用人類做咩快樂啊？將我變成個機械人，將我意識過去，我係可以永生，但係我做咩快樂？我唔要啊！我寧願我生老病死馬年就祝大家啊馬到功成啊，龍馬精神啊，一本萬利。今年就儲多啲玩多啲，食多啲，溝多啲女，溝多啲仔，大家 happy， 精神。記得訂閱我頻道share 條片點 like， 建設性評論，通擊客反，新年快樂，新年快樂。